放在田野上，稻谷稻谷，丰收啦！大家好，大家好。今日我要講多幾句普通話啦，因為今日我係喺貴州省嘅北截市，有好多外省朋友要聽嘅。這裡是貴州畢節七星關區的張家寨村，他們的稻谷正好在收割。依家係收緊稻谷噶啦，依家係喺度割緊嘅。咁跟住人工洗稻谷啊！哇，你睇住佢哋係咁樣揈法噶。你以前上山下鄉嗰時，有冇試過咁樣揈稻谷啊？哇，真係要靠腰力嘅，用不如連自己都揈到。連自己都飛埋出去，我唔夠膽揈啦！來一聲好，喂，教你們怎麼倒好。哎呀，哇，就是那個稻谷，這個真係能甩下去。哇，你哋試過未？以前你哋試過咁嘅人工嘅打稻谷未啦？呢度全部都係稻田，又收。依家大家玩緊嘅係割水稻嘅比賽，我從細係未割過嘅，唔敢比賽。佢哋好快手啊，揸住把鐮刀，一把一把的割，都是幹農活的好手。佢介紹咧喺貴州北截市呢啲地方咧，因為氣候嘅問題咧，佢嘅水稻一年得一造到嘅，而且佢呢度係冇大型嘅機械化。咁喺我哋從化嗰啲地方咧，一年係有2造或者係3造，咁我哋嘅產量係高好多噶嘛。貴州係一個好多少數民族嘅地方，咁你嚟到貴州北截市呢地方咧，一定會見到好多嘅少數民族，而且有好多農村啊、田野呢啲地方玩嘅。依家我哋準備飲嘅就係貴州白族嘅3道茶，佢要放咁多唔同嘅藥材嘅，3道茶就要沖3次，每一次都放唔同嘅藥材。咁佢現場就講呢啲係佢哋白族待客嘅最高禮儀啦，比如話婚喪嫁娶等等重要嘅事情，佢就會沖3道茶俾你飲嘅。我3道都飲齊。佢嘅味道咧就係，有啲苦，有啲甘，有啲甜，即係好似我哋嘅人生一樣啊！呢種係叫糍粑粑。每次去到外省旅遊咧，我最開心嘅就係我食好多我未食過嘅嘢。呢啲係少數民族嘅食物，比如話呢一種咧玉米棒子，真係聽得多啦。玉米棒子原來是這樣的，非常非常的好喝。我發覺佢哋係好中意食燒烤嘅。咁可能外省嘅水又冇我哋廣州嘅水咁熱，佢哋經常食燒烤咧係唔會熱氣，不會上火的。我出來了吃他們的燒烤，我也不會上火。誒，很奇怪哈。佢哋啲少數民族全部都係能歌善舞，去到邊就唱到邊，真是張口就來，好像他們天生就有音樂細胞一樣。我哋一路食飯，佢哋都一路唱嘅，啊，好開心，好快樂。